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見大家啦。今日咧，我哋熱手簡單話，我哋有第9次啦。雖然咧好耐冇見，你都知啦，真係好忙啊嘛，真係咪？咁咧就終於有時間啦，可以同大家一齊 share 下我最中意嘅嘢啦。咁咧而家近排咧最 hit 嘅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嘢 hit 嘅。不過呢樣嘢咧，我又最中意啦，同埋加上咧，我屋企人咧，我個外甥女咧，成日嗰日都催我咧，就叫我畫 Jellycat 咁樣啦。咁咧佢呢3樣嘢咧係佢最中意嘅。咁呢個係唔係蘋果嚟嘅？呢個係個土嚟嘅呢個。一個咧橙色嗰個好湧湧下嗰個木湧湧木實實嗰個咧個土啦。咁呢個係雞蛋嘅新娘同埋呢個 pancake 嘅。咁咧就我依家教大家畫咧呢3樣嘢啦，土、雞蛋同埋 pancake。咁可以點樣畫咧？其實都幾得意喎，都你唔好以為佢就係得個2隻眼啦，一個笑就好簡單，都有少少巧妙嘢嘅。我哋一齊去畫下啦！噔噔。好，咁我哋咧由最簡單嘅雞蛋開始畫起先啦。咁簡單嘅雞蛋，跟住就土，跟住就到 pancake 點樣畫啦。咁我哋花3個部分開始教大家畫。咁先咧畫雞蛋先。咁雞蛋咧當然要用線啦，去畫咗個雞蛋嘅形狀啦，跟住執翻靚佢裏面先，跟住用手指。咁因為佢係蛋啦，咁所以真係要係一個蛋嘅形狀。咁就因為佢有要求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佢就一定唔可以求其嘅。好，跟住到咗蛋黃啦。個蛋黃咧又係先畫咗個圈先。嗱，唔使咁認真嘅，呢個圈咧可以執噶嘛。跟住咧，我哋先至再執。跟住先上色喎，上色咧我哋用拳頭啦，跟住前面嘅窿度上色，滲高少少。嗱，佢可能會出界嘅，唔緊要，依間再執。咁咧就唔好滲到佢成粒深色晒喎，少少就夠啦喎。好，差唔多夠啦，唔好成個都係一個色。好，跟住先你慢慢再整翻乾淨佢。嗱，其實咧啱啱攝到你手指落去咧，就係最 perfect 嘅。嗱，我哋唔好喺度兜上去喎，記住喎，一兜上去咧，啲沙又係麻鬼煩。我哋喺上面落嚟，嗱，慢慢下，呢個位都係比較窄身嘅。OK， 就係咁啦，好簡單。好，隻眼睛咧就喺個雞蛋黃裏面嘅。我哋兩隻手指鉗啲沙，佢比較圓少少嘅，所以咧我哋擺落去嘅時候咧，隻手指可能要脫下，捽啲沙落去。好，跟住個嘴巴又係咁樣用咪嘅方法，不過咧我哋唔可以掂住落嗰個 board 度啦，因為你會整花佢噶嘛，所以我哋要吊起隻手嘅。OK， 搞掂。好，跟住到個頭飾啦。頭飾咧，我哋又用呢個手指捽嘅方法咧，先畫咗條線先，畫咗嗰啲面紗，新娘嗰個塊面紗。我唔知點解佢中意呢隻啦，可能同境女仔中意結婚做新娘啩，咁所以佢就揀呢隻啦。我叫佢揀㗎，我話你中意邊幾隻就話俾舅父聽啦，咁樣。咁佢就最後揀到呢隻。OK， 跟住喺佢條幼嘅線上面咧，再加棒棒勾落去。嗱，一下過下冇得留低㗎啦。
一啲布嘅形狀啦，咁啊啱啱好一隻翼咁樣。跟住咧有對花嘅，咁5個花瓣啦，點5點落去先，跟住先圍住個框。OK， 係咪好簡單？好，跟住隻腳啦，隻腳咧我哋會擺出少少嘅，先整2點出嚟先。OK， 好。好，隻腳咧黐住嗰個蛋盒嘅下邊嗰個位置，腳板要大隻啲。咁因為佢由個雞蛋個底度生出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由下邊嗰度淨係畫個框咁樣嘅啫，咁就可以區別翻嗰個顏色，又得意啲啦。搞掂啦！呢個雞蛋係咪超簡單咧？好，跟住咧我哋就畫肚嘞噃。好，咁我呢個雞蛋咧就要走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好明顯啦，都係畫個肚嘅形狀啦，類似蘋果嘅物體啦。不過咧佢比較肥啲嘅，蘋果咧呢個位就會收翻少少噶嘛。好，先畫咗先，我哋再 adjust 佢。記住啲沙咧唔好帶落去一個框咁咯，我哋去一邊咧，咁就由下邊上翻去，咁啲沙咧就唔會由個地球一次噶啦，有一個位咧就停啦。好，如果你話出邊想 adjust 下佢，咁可以收一收佢出邊。好啦，好靚仔啦。好，跟住都係上色啦，上色跟住範圍比較大啲啦，咁我哋可以用什麼方法？平均啲下，記住手得，唔好咁肉酸。隻手咧，你見到我都喐嚟喐去啦，係咪？咁就順翻嗰個形狀，嗰個邊嘅啫，我主要係。咁都係喎，唔好成個都係深晒色喎，用少一邊深啲，一邊淺啲，咁佢個立體感咧就會好。好，跟住換翻條線，清場，換翻嗰條邊，順便 modify 翻啲形狀。呢個肚嘅 Jellycat 我都其實都幾中意嘅，不過我就買咗個生果翻嚟做乜鬼咧咁樣。好啦，嚟啦，重點嚟啦，因為咧我哋要表達咧佢成個肚咧都係毛層層咁樣嘅，咁所以咧我哋有啲嘢做嘅就係將呢條邊咧打破佢。咁我哋用手指輕輕力，嗱輕輕力啊，冇咁大力㗎，撳翻鬆佢，唔好一條死嘅邊。沿住個位，咁佢咧冇咁死咧，出嚟個感覺咧就會鬆啲嘅。好啦，呢條界同呢個顏色咧都好似有個邊咁啊嘛，我哋再喺中間呢條界同埋個心嗰度咧，再中間我哋 blend 得佢，其實輕輕你拍佢咧，佢就會 blend 得佢自然啲噶啦。
咁所以咧其實係兜2次嘅。記住喎，你跟住嗰個弧度去做喎，你唔跟住個弧度咧，咁佢就會有啲逆向嘅花紋咧出咗嚟㗎，咁就冇咁靚。OK， 係啦，係咪毛茸茸啲？好，跟住再加少少，令到佢自然啲，滲少少啦。今次咧唔使清場㗎啦，所以咧我哋唔好太大力出晒界，少少地啫，滲少少鹽咁樣落去，令到佢嗰個顏色自然啲。咁我可以有少少嘅彈咗出去咧，其實係仲幫助緊，即係冇神嘅感覺。嗱，呢啲邊咧可能好少成啲咧，我就會加深色少少。所以咧，你開頭個顏色唔好咁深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你仲要再加嘅時候咧，就越加越深色，就好鬼煩啊！好，跟住咧，佢呢個有個粒位嘅，咁啊用米嘅方法啦。加深少少先，製造嗰個凹陷嘅感覺，係咪凹啲啊？而家係啦，好，跟住有個頂喎，個頂啦。好嗱，個頂咧要執啦，因為佢唔係毛層層噶嘛，佢硬角角噶嘛，咁所以咧個感覺咧要有啲唔同啦，咁所以光硬啲啦。呢啲位咧可以執咗佢。OK， 好，我哋加翻少少立體感。好，跟住嗰塊葉啦。用米嘅方法啦，畫好，跟住咧呢邊下邊上去整翻靚佢，收翻靚個邊。好，上少少色，嗱少少就唔好咁深色喎，唔係太深咧就會黑窿咗塊葉咁樣。跟住攞個棒棒由下邊由個釘出去，會有啲葉紋啦。我專登咧係個釘同埋個葉咧都會 sharp 啲嘅，即係個邊，咁就同嗰個嘅生果本身個土咧就有個對比 contrast 得好啲啦，即係佢哋比較勇啲嘅，佢就 sharp 性啲嘅。好，到眼睛啦，眼睛咧啱啱喺中間，分正喺中間，圓啲嘅喎，佢隻眼睛係嚇。OK， 個嘴喺呢度啦。OK， 好，隻腳啦，隻腳咧，又係好似頭先阿蛋咁樣啦，先畫咗個圈先啦，跟住隻腳黐住下邊，好，跟住又係攞個棒棒勾翻隻腳出嚟，剔落去，由裡面生出嚟。腳咧可以 sharp 翻啲，
好搞掂，坐咗喺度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到 pancake 啦。好 pancake 3塊，1、2、3。佢第一塊係比較厚身啲嘅，第二塊薄啲，第三塊都薄。佢要大少少嘅，我哋再喺之後再 adjust 啦，長少少，因為佢咁多個比例咧，佢應該冧咗㗎啦。有少醬卜卜咁咧，咁你都想食個 pancake 係醬卜卜啦，唔通冧咩？係咁，第一格咧係比較厚身啲嘅，因為預翻個眼睛位咧，所以佢會大件少少。OK， 好3個嘅喎，個 size 定係厚身窄啲咁樣，咁咧就大中細咁樣。好，上顏色先。好，上顏色又係手指公前面嗰個位啦，就係上佢頂嗰層嘅啫，一色嘅啫。好，跟住呢度咧可能用翻2隻手指可能好啲，因為咧太大嘅範圍，我哋又唔想佢清場，因為呢個位咧唔使清場啦，純粹係啲陰影位嘅啫。咁你自己慢慢着色啦。好，第3層，即係佢哋嘅中間就比較深色啲啦，跟住就包出邊中間就比較淺色啦。OK， 好，呢個咧要清場啦。好，記住清場咧，我唔好咁樣兜嘅喎。我哋由中間第一嚿嘅下邊嘅底度開始畫先，抹翻上去。好，第一嚿嘅底抹翻上去。因為你咁樣帶晒佢係行一個框咧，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同埋咧會加厚咗佢成個嘅造型咧，會奇怪咗嘅。好，第二嚿嘅上落到下，由下又落到上，總之唔好帶落去下邊嗰格，逐格嚟。咁下邊啦，最下啦，就可以兜落去啦。咁就由下邊，OK， 3個搞掂。好 ，cream 唔係 cream 嚟嘅，嗰個係嗰啲楓糖嚟嘅。咁佢有啲漏咗嘅糖漿啦。咁我哋先喺呢度用呢個粗嘅沙嘅邊咧，整一個波浪先。好，跟住咧一邊就開始漏落嚟啦。漏落嚟咧要自然少少喎，就唔好咁鬼假喎嚇。咁有一條特別地漏得落啲嘅。咁就一頭一尾啦。OK，自然啲
表達得啦，唔需要 exactly 一樣嘢。呢啲知道係咩嚟嘅？OK， 好啦，咁你又係加少少陰影，少少好啦，就係側邊呢個位啫，令到佢唔好咁窄，少少立體感。跟住咧，你眼係依個位嘅，所以咧呢嚿比較闊啲，係預咗佢要畫隻眼。OK， 好，上面有3粒藍莓嘅。畫咗先，跟住用手指輕輕力撳下佢，跟住加個陰影反光位，最後加隻腳啦，隻腳喺呢度啦，隻腳比較淺色啲嘅，所以咧我哋可以用佢啲沙嚟整隻腳。咁就唔使畫翻個拍啦，因為今次係白色嘛。咁我哋只係滲翻少少顏色落去。OK，pancake jellycat， 得意。好，呢個係我哋嘅熱手簡單畫第9次同大家見面，就係由 Jellycat 3個好朋友桃、雞蛋、pancake， 下次再見，拜拜。